Hello，咁多位，唔好意思，頭先個headphone 有啲問題。咁今日我哋正式開始啦。咁我叫 Beavis，我係 OIEG Oxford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Group 嘅收生代表。今日開始正式講遊學團之前咧，其實我都有另一個 program 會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因為誒咁主要就係講加拿大啦，我哋今日個呢一個 program。咁呢個 program 係個用途係咩咧？咁首先就係因為可能大家之前都有聽過，咁因為過去幾年呢個移民就好熱門啦，移民呢個 topic。加拿大咧，其實上年已經個 Stream A 同埋 Stream B 咧，其實已經完咗啦，即係嗰個所謂移民嘅救生艇計劃啦。喺完咗呢個救生艇計劃之後，其實仲有咩方法可以再移民去加拿大咧？咁呢個 program 就係咁樣嘅作用啦。咁我哋呢、個我哋 OIEG 啦，咁我哋呢個學校咧就喺呢個課程啦，應該咁講，喺我哋 Halifax 嘅 campus。咁 Halifax 可能大家相對少聽啲，咁其實佢就喺加拿大嘅東面啦。其實佢距離 New York 仲近，個距離仲近過去 Vancouver 同埋 Toronto 嘅。咁呢個城市唔係我哋平時聽開嗰幾個大城市啦，咁亦都唔係一個好熱門嘅升學地點。咁不過呢個地方相對就節奏慢啲啦，咁就會輕鬆啲、chill 啲啦，應該係話係啦。我哋Halifax 嘅 campus，咁我哋除咗而家講緊呢個課程，其實我哋一陣講嘅譬如遊學團，又或者係語言課程咧，其實我哋喺我哋學校度都有提供嘅。係啦，咁我哋呢個所謂移民嘅課程咧，咁我哋有兩款啦。第一個就叫做 Continuing Care Assistant，咁我哋叫 CCA 啦，其實就係長者看護嘅一個類別。因為呢個工種咧喺加拿大，特別係 Halifax，其實非常之缺人。咁所以我哋成個課程咧，其實就係同省政府合作去開辦嘅。所以先有後續話可以移民嘅一個途徑咁樣去安排俾大家啦。呢個課程 CCA 啦，完成咗課程之後咧，我哋出到嚟個人工大約係42,890加紙，咁即係港紙大概係23萬左右年薪呢個講緊。當然呢個係啱啱一入職嘅人工啦。我哋個課程咧喺加拿大頭先講其實係非常之缺人，咁所以咧基本上一出嚟咧都會即刻搵到工。同埋我哋個課程當然講呢個就可能太過模糊啦。我哋課程完成咗之後，當然代表當中學生要pass 到所有嘅考試啦，同埋你嘅實習都要完成啦。完成咗出嚟咧，我哋係 guarantee job offer，即係我哋係保證一定會攞到呢個CCA 呢個工種啦嘅 job offer 啦。所以話係必定揾到工嘅。我哋過往嘅所有學生全部都成功揾到工。出到嚟，另外一個 guarantee 咧就係如果學生頭先我就話 guarantee job offer 咧，如果完成晒成個課程，當然下面我哋有一堆condition 啦，包括出席率啦、成績啦，要成功畢業咁樣啦。而揾唔到工嘅話，即係冇 job offer 咧，我哋係會成個課程 full refund 嘅。係啦，咁所以而呢個課程咧，我哋都冇限係話邊啲國籍可以，邊啲唔可以，我哋全部任何國籍都可以收，所以呢個就唔係淨係局限話哦，淨係俾香港人，好似之前 Stream A B 咁樣，咁就所有國籍我哋都可以收啦。成個課程咧，呢個 CCA 咧，我哋其實係上26個禮拜嘅啫，咁即係大概6個半月左右。我哋基本上每2個月咧，我哋都會有一個新嘅開學日子，即係個新嘅 intake 咁樣啦。所以就全年大約會有6個開學日期，相對比較 flexible 啦。學費方面咧，6個半月左右嘅課程啦，呢個 CCA 我哋一共係21,000加紙，咁港紙為翻即係大概11萬港紙左右。完成呢6個半月嘅課程，呢6個半月入邊咧，除咗當然上堂啦，我哋嘅實習咧，其實都已經包含咗喺入邊嘅啦。我哋會幫同學揾埋嘅，你哋會見到頭11個禮拜。我哋上堂啦，之後就會有 placement 啦，跟住再上堂，就輪住去上堂同埋去做 placement 實習咁樣啦。placement 咧，我哋都一定係安排翻喺 Halifax 當地嘅一啲可能照顧老人家長者機構啦，可能係類似護老院一啲咁樣嘅機構啦。好，跟住另一個課程咧，其實兩個課程咧係非常相似嘅。我哋另一個咧叫做 ECE。
early childhood education，即係我哋叫幼教。咁啊喺一啲可能幼稚園啦，或者係我哋叫嗰啲 daycare centre 度翻嘅。咁啊呢個課程咧同前面一首先講咗一樣嘅先，我哋就係學費係一樣嘅，21,000加紙，即係都係大概11萬港紙啦。而時間嘅話就有分別啦。頭先 CCA 即係長者看護，我哋26個禮拜。咁呢個 ECE 幼教咧，我哋就會耐啲，我哋大約50個星期先可以完成嘅。咁啊，出到嚟咧，學生就已經會直接攞到呢個 Level Two 嘅幼教認證啦。咁亦都唔需要額外考試嘅。咁其他都一樣噶啦，我哋都係每2個月會有一個新嘅 intake。咁啊，出到嚟我哋一樣都係 guarantee job offer。咁啊，上堂佢長啲啦，雖然咁，但係成個模式係冇變到嘅，都係翻學實習、翻學實習咁樣。咁所以睇翻學生可能今日嚟聽嘅家長可能未有呢個打算，冇呢個興趣唔緊要嘅。咁睇下，如果身邊有啲朋友啊，可能都考慮，仲諗緊可能有機會移民，但係加拿大過咗 Stream A B 咧，可以試下我哋呢一類課程。咁譬如 CCA 嘅話，即係頭先長者康門咧，個時間就最快啦。成個流程咧，我哋你可以透過升學顧問啦，FSS 顧問去申請。咁啊申請完之後咧，申請唔需要錢嘅。但係申請完之後，如果你諗都確定會係真係有興趣啦，咁我哋需要收學生1000蚊加紙嘅呢個面試費。咁我哋面試呢個部分咧，其實就主力唔係睇學生嘅英文程度，我哋主力就要睇學生你清楚呢個課程係讀啲乜嘢，完成咗出嚟之後係需要留喺 Halifax 度工作。咁因為我哋個移民流程嗰 part 咧，我仲未講頭先。咁我哋移民嗰部分咧，學生完成咗個課程之後啦，咁咧因為我哋 guarantee job offer 啊嘛，我哋基本上全部學生完成嗰個課程2個月內都會揾到工噶啦。咁揾到工之後咧，我哋之後做接落嚟咧就係我哋個 work permit 啦，即係我哋個工作簽證啦，同埋同時間申請我哋喺 Nova Scotia 呢個省，即係 Halifax 個省啦嘅一個移民計劃。咁呢個咧，我呢一個部分咧，學校同埋之後出嚟嘅僱主咧都會協助嘅。咁申請完呢個所謂移民計劃，我哋就要留喺 Halifax 度工作，一般約莫係2年左右。咁我哋個 PR 就會出嚟噶啦。咁所以完成咗課程，再工作2年，咁我哋攞到 PR 啦。咁之後學生你話我唔想留喺 Halifax，去其他省得唔得咧？都冇問題，因為已經攞咗加拿大嘅 PR 噶啦。咁所以我哋成個過程啦，大約係2年半至到3年。咁因為我哋長者康護係讀半年，而幼教係讀差唔多1年嘅，咁所以就2年半至3年啦。當中有2年喺加拿大 full time 做嘢嘅。好，咁我哋個入學要求其實就相對簡單嘅。咁我哋係首先我哋需要學生高中完成咗高中啦。咁年齡方面我哋其實都有限制。咁我哋需要學生喺最遲53歲就要開始我哋呢個課程。咁因為呢個始終都係加拿大移民嘅政策啦。咁所以呢個我哋年齡都有限制嘅。而最細咧當然就完成高中。咁我哋要學生最少19歲。不過我哋大部分考慮呢個課程嘅學生咧，其實都係我哋叫 mature student，可能一般都係本身已經做咗好多年嘢噶啦，咁可能考慮緊移民去加拿大嘅學生啦。好，咁academic 我哋係要完成高中啦。語言方面咧，我哋需要學生攞到 IELTS 6.0，咁讀寫聽說全部都要最少有6.0啦。咁除咗 IELTS，其實我哋自己都有一個internal 嘅英文試，咁係屬於我哋 OIEG 嘅。咁呢個 internal 嘅英文試咧，個價錢係會平 IELTS 一半有多，因為 IELTS 可能差唔多講緊要挨住2000中至2000尾啦。咁香港考嘅話，咁如果我哋呢個我哋自己 internal 呢個我哋叫做 ELLT，咁價錢咧係120英鎊，咁即係大概1200蚊港紙就可以考啦。咁成個流程咧會比 IELTS 方便，因為學生可以喺屋企你攞自己有電腦，咁有鏡頭嘅，咁開住個鏡頭，咁我全程會有監考啦，包括讀寫聽說全部都喺電腦上面做。說話即係 speaking 嗰 part 咧，我哋會有會用 Zoom，當然係真人啦。同你哋做一個呢個 speaking test 嘅，係啦，所以大家如果係仲考慮移民咧，因為而家你話移民其實加拿大咧，可能個方法就唔係剩翻好多嘅啫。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而家比較熱門，同埋時間唔需要用好耐嘅一個方法。咁我哋成個除咗頭先講嘅個課程嘅費用啦，咁我哋嘅生活費咧，呢度我哋用1年嚟計。
咁啊一共係大約49,500蚊加紙連埋學費噶啦。咁所以你話之後出嚟做嘢之後，咁其實都絕對完全 cover 到全年嘅使費。好，咁啊，最後啦，住宿我哋都可以安排咧，住喺寄宿家庭，又或者係咁寄宿家庭，我哋可以幫學生安排，又或者學生可以考慮住外面嘅一啲可能學生宿舍，咁啊第三方運作嘅嗰啲係，咁嗰種咧，我哋就幫唔到學生處理啦，咁學生就一係就可能有啲學生咧，我哋去到會自己租屋，咁樣都可以。好，今日我哋正式講個遊學團啦。咁頭先嗰個，因為始終今日可能大家嚟聽主力都係聽遊學團啦，遊學團呢 part 就會長少少嘅。咁啊，先播咗段片俾大家睇先。I waste my time, but baby I do. But baby I do. Hoping you will figure it all out somehow, it all out somehow. Why I'm acting weird whenever you're around, oh when you're around. I don't wanna tell you, I know if you care. Repeating my mind, rolling around, stuck in your bed. Burning temptation, I just cannot hide it. Late at night when I'm all alone, try not to think about it. Invade my thoughts with your honeycomb. Try not to think about it, but baby I do. But baby I do. But baby I好，跟住咧，我哋可以睇睇，稍等我一陣。好，OK，咁係啦，咁頭先見到段YouTube 嘅 video 啦，咁入邊全部都係我哋過往遊學團嘅學生嚟嘅，咁啊見到可能會留意到入邊嘅地點有加拿大、美國同埋英國啦，咁啊我哋而家咧 OIG 除咗呢三個地方，即係英國、加拿大、美國之外，我哋有一個最新嘅咧就係喺澳洲嘅遊學團，咁啊一般我哋講遊學團嘅最熱門或者我哋想象中嘅都一定係喺我哋嘅暑假、夏天嘅遊學團啦。咁其實我哋 OIG 咧，除咗夏天之外，我哋冬天同埋呢個 spring 春天咧，我哋都有開辦遊學團，只不過地點嘅選擇就會相對少啲，係啦。咁啊我哋遊學團咧，就應該話可能如果有 research 或者有睇過而家網上面有其他可能廣告啊嗰啲咧，有啲遊學團咧可能佢哋
focus 係一啲我哋叫 academic 啲嘅，有個主題嘅，可能話學生未來想讀某啲科，咁就去呢個遊學團。咁而我哋呢種咧就係一啲我哋傳統啲印象中遊學團嘅樣啦。咁我哋就基本上就分開兩部分，一個就係學英文，另一個就係玩咁樣，就傳統啲嘅模式嚟嘅。係啦，咁我哋呢種嘅話咧，因為始終個目的都係希望學生透過遊學團可以加強個英文啦。另外，因為我哋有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嘅國籍嘅學生，咁啊，另一個目的當然係識到其他地方嘅嚟自其他國家嘅學生啦，做朋友啊咁樣，咁啊，學生可以睇多啲嘢。咁啊，有部分可能係因為嚟緊考慮，我諗緊可能小朋友會出去讀書嘅，咁但係唔肯定個小朋友中唔中意。咁啊，又或者想俾佢望下咁嗰個環境係點樣先？咁呢一種通常有一部分都係呢個目的噶嘛，先去叫做了解下2、3個禮拜，去睇睇個當地個環境，再決定。咁啊，學生咧，我哋上堂嘅部分咧，我哋雖然話會係英文為主，但係我哋都有唔同模式嘅課堂啦，俾學生去揀嘅。咁呢個我稍後會再講。咁啊，今日我首先會遊學團嘅地點啦，我首先講咗北美加拿大同埋美國先。咁啊，呢兩個國家咧，我哋有分有兩種 centre 啦。第一個就係我哋自己屬於我哋 OIEG 嘅語言學校。咁啊，呢一種咧，學生係會住喺寄宿家庭 host family 度。咁另一種就係大學 campus 嘅 option。咁大學 campus 嘅話咧，學生就會全部住喺大學嘅學生宿舍。咁所以呢度有兩種模式。咁你喺呢一張圖見到啦，我哋上面加拿大嘅話咧，我哋自己學校嘅話咧，我哋分別有 Vancouver、Toronto 同埋 Halifax。Halifax 係我頭先講過嘅，喺加拿大嘅東邊啦。咁啊，至於美國嘅話咧，我哋有 San Francisco 啦、Los Angeles 同埋 New York 3個地方嘅。好，咁啊，跟住英國嘅話咧，呢3個都係我哋自己學校嘅語言中心啦。咁包括喺Oxford 牛津、London 同埋呢個 Brighton 白禮頓啦。咁3個都屬於一個熱門嘅旅遊地點啦。咁當然，譬如倫敦呢啲一定係個個都聽過噶啦。咁啊，所以家長學生都會比較熟悉呢幾個地方咯。好，咁啊，再講多啲 detail 關於地點之前咧，咁我哋成個模式咧，我哋學生嘅話咧。因為家長可能比較多人會問或者 concern 咧，會去到我上堂，個小朋友上堂，會唔會全部都係香港人啊，或者講中文嘅學生咧？咁呢個咧，我哋上堂嘅部分咧，我哋會按學生嘅英文程度去分班嘅。咁啊，學生出發之前咧，我哋會 send 一個 online 喺網上就可以做嘅一個分班試啦，俾同學做。咁啊，完成咗之後，我哋會按呢個成績去幫同學編排翻同佢差唔多英文能力。咁啊，而我哋都會盡量將國籍打散去分班嘅。咁啊，當然希望同學上堂嘅體驗就唔會好似香港咁啦，可能大部分都係香港學生。係啦，咁啊至於個價錢啦，咁我一陣講嘅價錢咧，我哋包含咗啲咩喺入邊咧？咁好簡單咁講，我先講唔包啲乜嘢先。咁我哋除咗機票同埋保險唔包之外，其他所有嘢都已經包晒喺入邊噶啦。咁而保險呢個咧，應該係話唔包，但係我哋其實係一個 optional 嘅一個項目啦。咁學生你可以比較下喺香港買旅遊保險抵啲啊，定係經我哋買呢個冇所謂嘅。咁啊，至於機票就需要家長學生自己安排翻啦。咁啊，當學生到埗之後，到咗當地嘅機場啦，我哋會有同事喺機場接機。基本上我哋嘅到埗日咧，都係每個星期日係啦到埗。咁星期一正式開始遊學團。咁樣，咁所以星期日嘅話咧，基本上全日全天候我哋都有同事喺嗰邊做接機噶啦。咁啊，另外就係食宿啦。咁啊住嘅話，當然就睇翻學生揀嘅係邊一款啦。住大學宿舍或者係 host family，咁啊都一樣噶啦。我哋已經包咗喺入邊。咁啊食嘅話咧，全日嘅3餐我哋都已經包晒。咁另外就係一啲教材嘅費用啦，learning materials 我哋都已經包括咗喺入邊。咁有啲項目。或者有啲行程，學生需要搭車啊嗰啲咧，我哋個車費或者去到個入場費呢啲都已經包含晒。所以學生未去過遊學團嘅話咧，咁可能都會會諗我應該帶幾多錢或者俾幾多錢小朋友帶過去。咁呢個咧，所以見到我哋因為基本上食宿嗰啲已經喺晒度噶啦，已經包咗噶啦。
咁所以剩低嘅咧，就少量嘅現金學生可以帶去可能買啲手信啊、零食啊呢啲，咁所以就唔需要帶太多錢啦。好，咁呢個就係接機我哋嘅同事啦。咁啊，接機嘅話咧，我哋都會，因為我哋都有話固定喺邊個機場度接機，睇翻學生去邊個國家啦，當然。咁所以呢個接機嘅部分咧，學生需要提前同我哋講過當然你班航班嘅資料啦，亦包括幾點到啊、航班編號啊呢啲，咁我哋同事就會容易啲去 manage 到啦。好，啱啱提過嘅教材啦，咁如果有去過遊學團嘅學生，都可能會知道，咁有啲遊學團咧，可能就相對教材嗰個部分咧，就簡單啲嘅，可能就係一啲工作紙啦，print 出嚟 A4 紙俾學生去做或者上堂。咁我哋呢度咧 OIEG，我哋會真係有一本書俾同學拎走嘅，而呢一本書即係呢個教材咧，係我哋 OIEG 自己入邊嘅老師寫出嚟嘅，就我哋就唔係用第三方嘅教材嘅。咁完成咗個遊學團之後咧，後續翻到香港之後，如果同學仲想重溫遊學團入邊學過啲乜嘢，或者家長都想睇下其實遊學團入邊學咗啲咩喎，入邊嘅內容，咁我哋其實都仲有一個 online 嘅 platform 可以俾同學 log in 翻去睇翻遊學團入邊學過嘅上堂嘅內容嘅。係啦，咁啊，如果之前有去過我哋 OIEG 嘅遊學團嘅學生咧，呢一 part 就會可能會有分別啦，因為我哋嘅教材咧，基本上就係每3年會 update 會換一次。咁啱啱上年24年就係第3年啦，咁所以今年25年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新嘅syllabus、新嘅內容、新嘅書咁樣。咁但係你話如果之前係冇去過我哋遊學團，咁呢一個部分就唔影響啦。好，咁啊，除咗上堂嗰個部分，我哋每個星期咧，其實會有大約15個鐘嘅上堂時間，除翻開一日係大概3個鐘左右啦。咁啊，上堂我哋一般咧會係我哋叫 General English，即係英文班咁樣啦。咁但係有啲學生可能係英文程度比較好，或者可能大個少少嘅，咁又或者可能之前去過遊學團，覺得嗰啲普通英文班比較悶喎。咁其實我哋都有另一種類似 elective 選修嘅內容俾同學揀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嘅目的當然最後都係學英文啦，但係我哋會透過一啲譬如我哋而家呢一頁睇到嘅 Employability for the 21st Century，呢就好似讀商科嘅一啲 case study 咁樣，我哋會透過唔同嘅 topic 去協助同學學英文啦。咁呢一種嘅話咧，就比起最平時我哋 general 嗰種咧，就相對冇咁悶啦。咁又或者呢一個就都多人揀嘅，咁一般可能係大個少少，可能15、6、7歲嘅學生會揀啦。咁我哋叫做 Academic Skills for Higher Education。咁咩嚟嘅咧？就係一啲大專需要用到嘅技巧啦。咁會 adapt 翻可能當地嗰個模式，因為你知道可能美國、加拿大、英國同埋香港其實個模式都有啲唔同嘅學習模式或者嗰個教育制度。咁啊，呢個我哋就會用翻當地一啲可能大專生會需要用到嘅技巧，咁我哋會去教翻同學。咁包括個比例最高嘅，咁就會係 writing skills 啦，點樣去research 去寫 essay，同學嘅呢個寫作嘅能力啦。咁另外一個就係 public speaking 嘅技巧，即係我哋會透過一啲可能 group discussion 小組討論啦，再嚟就係presentation 去出嚟匯報。咁啊，訓練翻同學個演講嘅能力。咁啊，呢部分香港學生嘅話，其實可能相比其他，譬如歐洲學生，其實呢一部分係偏弱嘅，或者可能比香港學生一般係慢熱啲、怕醜啲，所以呢個就會尷尬啦，覺得。咁所以呢啲我哋都係透過唔同嘅模式啦，去訓練同學嘅英文能力。當然我哋唔係淨係話需要訓練同學聽啊、坐喺度睇啊呢啲，因為香港學生咧 reading 啊呢啲其實普遍都比較好嘅。反而呢我哋話 writing 同埋 speaking 嘅話咧，好多香港學生都會有興趣再加強咯。好，頭先提過嘅住宿，咁我哋如果學生係住喺大學嘅話咧，我哋右邊睇到張圖咧，咁呢張相咧其實就係我哋加拿大 UBC 嘅住宿嚟嘅。咁因為我哋有時同一個地點啦，其實可能同一時間有幾間唔同嘅公司喺入邊開辦緊遊學團嘅。咁啊譬如 UBC 呢啲，我哋同時可能有3、4間公司喎。咁我哋個分別係咩咧？我哋大學呢一類嘅話咧，通常譬如 UBC，我哋係全棟宿舍同學校租晒嘅。咁所以因為我哋學生人數，因為我哋做咗好耐噶啦，咁今年係我哋 OIEG 第34年開辦遊學團。咁啊，譬如 UBC 呢啲最比較熱門嘅選項啦，咁啊，我哋全棟租晒，咁即係話入邊嘅所有
staff 啦，呢啲都係我哋 OIEG 嘅同事嚟嘅。咁而入邊當然住喺入邊嘅學生，全部都係 OIEG 遊學團嘅學生，咁啊相對會安全啲，唔會話有外面其他遊學團嘅學生或者職員喺入邊咁樣啦。咁而呢一類大學嘅住宿咧，入邊洗衫嘅我哋嘅洗衣房啊，呢啲其實我哋都已經包括咗喺入邊噶啦。咁同學都可以喺嗰邊洗衫嘅。好，至於食方面，咁啊食嘅話咧，香港學生可能有時我哋可能會諗啊，尤其是未出過國嘅，可能我去到外國啊，係咪餐餐食牛扒咧？咁啊唔會係呢種啦，我哋咧一般係會用翻學校入邊嘅餐廳啦、cafeteria 啦，即係呢個係一般普遍，可能當地大學生會食嘅嘢。咁啊通常係一個自助嘅形式嘅，同學中意食幾多就自己去夾，中意食啲咩就自己去攞咁樣。咁呢啲三餐我哋都包括晒㗎，咁當然唔會話三餐都一樣啦。同埋我哋可能有時晏晝學生，我哋會帶咗你出去excursion，即係去一啲景點啊活動咧。咁我哋都會準備定可能譬如係三文治咁啊呢啲俾同學喺路上面食啦。咁而除咗呢啲啦，我哋都會搞一啲我哋叫 surprise dinner。咁就會係我哋傳統啲聽想象中外國會食嘅嘢，譬如會可能pizza 啦、炸雞啦呢啲賣俾同學食，但係當然唔會係每日都咁嘅。咁學校入邊嘅嘢咧普遍我哋當然都會注重均衡嘅營養啦。咁啊，所以唔會係每日都 pizza 炸雞咁樣啦。好咁啊，呢度我哋有一個叫做 sample program 啦。咁啊，因為我哋其實每個 centre 咧，我哋都有一份呢個 sample program 嘅。咁呢度我就唔逐個擺出嚟啦。咁啊，只係一個 example 俾大家睇啦。咁如果之後可能對其他 centre 有興趣嘅話咧，你都可以聯絡翻顧問。咁佢哋會 send 翻一個當地嘅 centre 嗰個 sample program 俾你睇。咁呢個咩嚟嘅咧？咁其實就係一個主要係俾家長學生睇下大概我哋遊學團個行程個 arrangement 會係點樣？咁見到朝早深藍色嘅話咧，基本上我哋正常如無意外咧，我哋全部都會係朝早先上堂。咁某啲地方，譬如係 San Francisco，就係我哋 California 嗰邊美國，夏天相對係都幾熱下嘅。咁我哋就可能會調一調轉，朝早冇咁熱嘅時候出咗去玩先，下晝先翻嚟上堂。咁有呢種安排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冇特別情況嘅話咧，我哋都係朝早上堂。下晝就會帶同學出去，我哋叫 excursion 啦，或者啲 activities。夜晚咧就會有其他我哋喺翻學校入邊嘅活動、遊戲啊、workshop 啊呢啲俾翻同學玩咁樣嘅。咁所以基本上全天候我哋都會安排到活動俾學生啦。好，咁啊，咁我哋直接再講多少少嗰個location 啦，我哋個 centre 啦。咁首先就我哋北美大學嘅 option。咁頭先提過嘅 UBC 啦，即係呢個University of British Columbia。咁呢間就名氣最高啦。咁因為佢全排名咧，其實全球 top 40嘅。咁所以我哋如果有啲學生考慮緊去加拿大讀書嘅話，都一定會聽過呢間大學噶啦。咁呢個就比較受香港學生歡迎嘅。咁啊，另外就係呢個就喺 UBC 就喺 Vancouver 啦。咁第二個Toronto Metropolitan University，我哋叫 TMU。咁呢個就睇個名都知啦，我哋喺 Toronto 嘅。咁跟住就係美國 Pepperdine University 啦，Columbia University 啦，喺 New York 嘅，同埋 UC Berkeley 嘅。咁啊，UC 嘅大學其實大家都知係比較出名噶啦。咁呢度都有幾間係排名高嘅大學。咁所以有啲可能如果之後考慮喺當地會升讀大學嘅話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option 俾你哋去睇一睇當地個環境，同埋睇間大學係點樣。好，右邊咧，我哋會見到年齡方面，咁我哋每間學校個收生個年齡咧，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咁首先就係 UBC 同埋美國嘅 Pepperdine University 啦，我哋係收10至17歲，而Toronto TMU 咧，我哋收10至18歲。剩低嘅Barnard College、Columbia University 同埋 UC Berkeley 美國呢兩個 option，我係收13至17歲嘅。咁啊呢個一般咧，我哋係基於當然係有啲可能譬如 New York 嗰啲，我哋帶出去始終人比較多。咁啊所以我哋要求學生個年齡咧都需要高少少。咁啊，我哋出去嘅 excursion 咁啊大個啲，相對都可以照顧到自己多少少啦。咁啊有啲譬如 UBC 呢啲。我哋大部分時間都係喺學校邊活動嘅，咁所以我哋個收生嗰個年齡就比再細個啲啲啦。咁呢度呢5個大學嘅 option 咧，我哋見到上面綠色字嗰度，我哋一個星期嘅價錢就大約係2740蚊加幣起。咁所以呢個當然唔同學校咁個收費會唔同啦。
咁呢個2740加紙咧，大概就係15,000港紙啦。咁呢度講緊一個禮拜嘅。不過當然因為北美遠啲啦，咁所以好多去揀北美遊學團嘅學生咧，通常都係2個禮拜起跳噶啦。咁2個禮拜價錢，咁呢度就冇列出嚟，之後可以問翻升學顧問攞我哋嘅價錢表啦。好，跟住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嘅寄宿家庭嘅 option 啦。咁學生會係喺我哋語言學校入邊度上堂，同埋一啲可能校內嘅活動都喺語言學校入邊進行嘅。咁我哋加拿大分別就係 Toronto、Vancouver 同埋 Halifax。咁對比起前面我哋大學嘅 option，其實我哋最主要個分別就係首先係住宿啦，一個係住喺大學宿舍，一個係住喺寄宿家庭。咁住寄宿家庭嘅話咧，我哋每日大概可能4、5點放學嘅時間咧，就會搭車翻去寄宿家庭。咁寄宿家庭嘅話咧，一般我哋都係會同一間屋啦，會有最少2個學生喺住喺同一個寄宿家庭入邊嘅。咁所以通常一般翻學放學都係一齊噶啦。咁價錢另外一個分別就係價錢，我哋一個禮拜嘅話咧，我哋價錢係2115加幣起。咁所以我哋大概11,000鬆少少嘅港紙就可以去到呢個寄宿家庭嘅 option。咁所以對比前面2,700幾加紙咧，咁呢個就平啲，係啦，咁就相對一個經濟啲嘅選擇。咁同埋有啲學生或者家長啦，可能係諗住寄宿家庭可以體驗唔到當地，即係住喺當地人屋企啦，咁當地嘅生活咧，咁叫做 local 啲呢個玩法。咁所以有啲學生香港嘅都會考慮呢個選項啦。咁我哋年齡要求係13至到18歲。好，咁北美最後一個咧，咁呢個我哋係北美嘅課程先會有嘅啫。咁我哋叫做 Traveling Classroom，就係今年新開辦嘅一個模式嚟嘅。咁對比前面頭先話大學同埋寄宿家庭，其實我哋呢個咧依然係大學同埋寄宿家庭嚟嘅。咁首先係 Toronto 就會頭先嘅 TMU 啦，Vancouver 就會係 UBC 啦，最後 Halifax 就係我哋語言學校嘅 option。咁但同前面有咩分別咧？因為我哋話到明 Traveling Classroom 啦，我哋就唔會淨係坐喺課室度聽書或者上堂咁樣嘅。我哋呢一種咧，坐喺課室入邊上堂就會變成出去一啲可能我哋好類似實地考察，我應該咁樣講。實地考察包括去一啲當地嘅可能博物館啊呢一類。咁我哋去到嗰度咧就會有啲 task 俾同學實地做，係啦。咁可能要周圍行啊，喺博物館入邊搜集資料啊，咁最後就交功課啊。咁呢一種模式。咁所以對比前面我哋普通話坐喺課室入邊，就呢一個就相對冇咁悶。但係當然同學因為就唔係坐喺度啦，全日都會係出咗去嘅。咁所以我哋個年齡要求就係啦，我哋最細要收13歲。呢一款其實啱咩同學咧？咁就啱一啲可能係過往已經有去過遊學團噶啦。咁可能睇緊有冇啲其他模式可以試下，又或者有啲學生嫌坐喺度上堂好無聊、好悶，咁想走嚟走去嘅，咁呢一種就會啱佢哋啦。咁我哋價錢咧就會係呢一款咧，其實就最平嘅，咁就1975加紙起跳啦。一個禮拜嘅都係講緊，11,000港紙唔夠，咁就係可以去到一個禮拜啦。好，咁頭先嗰啲 centre 啦，就我哋北美嘅選項。咁接落嚟就係我哋英國嘅選項啦。英國嘅話咧，我哋其實 location 即係我哋 centre 嘅話就係最多嘅。咁首先就講咗我哋 UK 嘅homestay option 啦，即係話都係住喺寄宿家庭啦。首先我哋就有倫敦嘅格林威治啦 （Greenwich）、Oxford 牛津啦，同埋 Brighton 白禮頓嘅。咁左邊3張相你係見到3個地方嘅相啦。咁 Brighton 咧就係叫做而家會受香港學生歡迎嘅。以前可能我哋好多都係諗去啲最出名嗰啲啊 London 啦、Oxford 啦，但係因為呢啲地方相對多人啲，咁有啲家長又未必係哇，呢啲未必係首選。咁 Brighton 嘅話咧，其實係一個沿海城市，喺倫敦嘅南邊，距離倫敦大約1個鐘火車嘅啫。12至17歲嘅同學都可以參加呢個，因為係都係寄宿家庭啦。咁用頭先前面北美一樣啦。放學嘅話，同學就會需要搭車翻去寄宿家庭嗰度啦。咁朝早嘅話就需要自己搭車翻學咁樣啦。咁我哋呢個英國嘅選項咧，其實相對就再經濟多少少，咁始終個距離啦相對近啲啦。咁我哋一個禮拜起跳嘅寄宿家庭選項咧，就係793磅起。咁我哋英鎊就好容易計啦，喺後面加多個零就大約係個港紙啦。咁我哋而家應該係成9點幾嘅，咁所以大概就係8000蚊唔夠，咁就可以去一個禮拜嘅英國寄宿家庭遊學團。
好咁啊，另外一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前面北美冇嘅 option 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寄宿學校 boarding school 嘅選項啦。咁我哋價錢咧其實就唔係同頭先寄宿家庭爭好遠嘅，就我哋大約係1007磅一個禮拜啦，大概1萬蚊港紙。咁我哋而家呢個 boarding school 咧，我哋有兩間學校，包括係 Bradfield College 同埋 Christ Hospital School。咁兩間都係英國都幾有名嘅寄宿中學嚟嘅。咁所以如果有啲可能我諗緊之後直頭係去讀 boarding school 或者係英國讀中學嘅，咁呢一種就可以俾學生先體驗下英國嘅中學同香港嘅中學有咩分別啦。咁我哋年齡咧呢個就可以再收細個啲，我哋分別係8歲同埋9歲都可以去。咁因為呢種咧，我哋boarding school 嘅 option 咧，我哋嘅活動咧，其實大部分都喺學校入邊進行嘅，咁所以就唔會好似前面大學嗰啲咁，經常話要出去啊咁樣。所以呢個我哋再細個啲都喺學校入邊，咁就安全會有人照顧啦。好，跟住就係我哋英國嘅大學 option 啦。咁首先講呢兩間先，呢兩個就屬於係我哋叫近郊嘅大學。咁首先就係 Royal Holloway 啦，咁佢屬於 University of London 嘅成員之一嚟嘅，就係左邊橙色 building 嗰張相。咁啊，應該好多家長如果有睇英國嘅，有留意英國升學，都應該會聽過呢間學校，因為佢排名都唔差嘅。咁另一間就係 Sparkhill College，咁呢個就係啲似我哋大專學校嘅一間學校啦，咁佢唔完全屬於大學嘅，係啦，咁啊，所以呢度會有兩個近郊嘅 option，分別係Royal Holloway 嘅話咧，個距離就會距離 London 比較近，我哋叫做 Egham，咁啊距離倫敦大概係40至45分鐘嘅火車。咁啊年齡方面，Sparkhill College 我哋收8至17歲，而 Royal Holloway 我哋收10至17歲。咁啊價錢咧同前面比起前面 boarding school 就再平多少少。咁我哋一個禮拜就係956磅起，咁就大約係加多個零啦，又係9500零蚊港幣啦。好，跟住就係另外一款大學 option 咧，就我哋叫 City University 啦，咁就喺 City Campus，我哋要即係話係喺個市中心多少少嘅，咁包括 Goldsmith，佢都係屬於 University of London 啦，咁個位置都係喺 London 入邊嘅。咁跟住就係 Oxford Brookes 啦，咁就喺牛津，最後就係 University of Greenwich London，咁就喺格林威治，即係都喺倫敦市內。咁啊，格林威治呢個選項其實比較受香港學生歡迎，咁咪經常聽到。咁嗰度有咩咧？我哋成日聽話咩格林威治時間，其實就因為呢一個地方有一個格林威治天文台啦，我哋成日話格林威治時間 GMT。其實第一秒就係開喺呢個地方開始行噶啦，係啦，咁所以咁啊左邊嗰4張相右下角就係我哋 Greenwich 嘅大學啦，咁你見到個 campus 都好靚嘅，咁我哋就喺泰晤士河隔離，咁啊呢個地方其實都拍過好多電影嘅，同埋佢屬於喺 London，但係距離倫敦嘅市中心大概都要可能20至30分鐘嘅地鐵車程啦，咁所以佢又唔完全喺正最中心，咁啊相對個人流又冇咁多啦，咁啊同學可能會去得。就相對冇咁逼啦。咁啊，年齡方面，我哋 Goldsmith 同埋 Oxford Brookes 收12至17歲嘅同學，而 University of Greenwich 格林威治，咁我哋就10至17歲同學。好，最後一款 program，咁呢個就同前面北美唔同啦。北美係冇呢一種嘅，就係足球 camp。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同一隊英超球隊叫做熱刺合作啦。咁我哋地點方面咧，其實都係喺頭先講過嘅 Royal Holloway 嘅大學入邊，只不過同學頭先我一開始講，我哋15個鐘頭上堂，剩低嘅時間大部分咧會換做踢波。咁一個禮拜大概係有12個鐘頭踢波嘅。絕對夠噶啦，基本上每日都踢噶啦。咁啊，年齡方面我哋收10至17歲啦。咁啊，呢個足球 camp 咧，就因為我當然我哋唔係話掛住一個英超球隊嘅名，但係教波嘅點知都係上堂嗰個老師就唔係呢一種啦。咁我哋會係揾到真係熱刺，屬於熱刺入邊青年軍教練啦。咁全部都係佢哋 either 係喺英國足協或者係國際足協考咗教練牌嘅正式教練嚟嘅，咁就會入到嚟Royal Holloway 間大學入邊教同學踢波，咁啊我哋男女都收嘅，咁因為都要特別講嘅，就因為始終過往啦都一般都係男同學個比例比較高啦，咁如果女同學個學生比較少嘅，咁可能最後佢哋都需要同男同學一齊踢波，呢個特別要留意。咁啊係啦，15個鐘頭上堂會照舊 keep 喺度嘅，就唔會話去到淨係踢波就唔使學英文，就唔會係呢種啦。咁啊12個鐘頭踢波啦。
咁其他 excursions 嘅話咧，嗰啲活動，咁我哋都會將佢有啲變為，咁包括係會帶同學參觀 Wembley Stadium 啦，咁啊英國最大嘅球場喺倫敦嘅。咁啊，另外就係熱刺嘅主場，咁佢都係喺倫敦嘅。係啦，咁啊呢個咧，我哋就一般 default 咧係2個星期嘅 program，咁我哋就2856磅2個星期，即係大概28,000蚊就去2個禮拜啦。咁啊當中如果有同學可能話我可唔可以淨係去1個禮拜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安排，不過1個禮拜嘅話就唔算係一個我哋 full program，咁所以當中你就會變成可能插班生咁樣都有可能。講漏咗一樣，咁除咗頭先講嗰啲啦，咁學生去到嘅時候咧，踢波嘅裝備除咗足球鞋之外，咁衫褲同埋波襪啦，我哋都會提供嘅，咁都會送俾同學，咁係熱刺嘅波衫嚟嘅。係啦，咁啱啱呢種踢波嘅咧，就而家都好興嘅，因為就變咗，因為好多而家中意運動嘅學生啦，中意踢波，踢波就喺香港都幾熱門啦。咁可以同其他國家嘅學生去，我睇下大家個水平一唔一樣咧。咁又或者係去接受一啲可能當地英國嘅正式嘅教練嘅訓練，會唔會有同香港唔一樣咧？所以個體驗就係一般呢個就喺香港揾唔到嘅。好，咁最後一個就係我哋澳洲嘅 campus 啦。澳洲嘅話咧，我哋暫時就得一個 campus 咧，就喺 Melbourne。咁同埋呢一個係一個 homestay 嘅 option 嚟嘅。咁我哋呢一種咧就最少都要去2個禮拜。澳洲嘅話暫時，咁我哋年齡係收12至17歲。咁當中嘅行程，因為我哋喺 Melbourne 啦，咁我哋都會帶同學參觀 Melbourne University。咁其他啲可能澳洲嘅行程，譬如係去動物園啦，咁嗰啲我哋都會包含咗喺入邊嘅。咁但係成個arrangement 咁同前面英國同埋北美其實都冇分別，一樣啦。每個星期大概15個鐘上堂，剩低就係出去玩 excursion 咁樣啦。好，咁呢度有一個我哋叫做 campus 嘅 fact sheet 啦。咁呢個係咩嚟嘅咧？咁就係我哋一張promote 嘅 material 啦。咁就係入邊會有包括幾號、幾月幾號出發啊，我哋嗰個 location 實際嘅地址啊。咁當地嘅氣候啊，食啲咩啊，住宿啊，同埋個頭先講過嘅 sample program，其實都喺呢度噶啦。咁之後對我哋學校有興趣，對我哋 centre 有學團有興趣嘅家長學生，可以揾翻顧問，咁問佢哋攞翻適合你哋揾緊即係有興趣嘅一個location 嘅 fact sheet。因為我哋每個 centre 每個地點，我哋都有一張呢一個fact sheet 可以俾翻你哋嘅。好，咁差唔多最後啦。咁我哋就係講到去呢個 nationality mix，我哋即係我哋嘅去到底國際生嘅國籍係有幾多人咧？大概咁因為呢個都係家長同學生會考慮一個遊學團嘅其中一個因素啦。咁因為啲家長我明白就係可能唔希望去到仲係見到好多講中文嘅或者講廣東話嘅學生，好正常嘅，因為最目的我哋就希望學英文啊嘛。咁可以我先講咗加拿大同埋美國先，我哋中間同埋右邊啦。咁會見到美國咧，首先最significant 就係我哋冇香港學生嘅。咁呢個數據咧係我哋上年24年嘅夏天嘅遊學團啦。應該話除咗香港學生，我哋冇台灣啊或者國內嘅學生，講中文嘅學生係冇嘅上年。咁因為上年就簽證嘅問題，咁好多國內嘅學生都去唔到美國嘅遊學團啦。咁你話香港學生嘅話咧，就其實簽證唔會有問題嘅，通常都一般都係因為美國可能會覺得遠啲啊，少啲聽啊啲地方，或者可能覺得危險啲都有可能有啲家長覺得啦。其實呢個就因為始終我哋嘅遊學團大部分都係時間都係喺學校入邊，咁所以呢個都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因為香港學生比起其他對比其他地方，譬如加拿大、英國，甚至我哋新嘅澳洲、美國嘅劣勢咧，就我哋需要做簽證係啦。而其他嗰3個國家咧係唔需要做簽證嘅，我哋淨係需要做個 ETA 嘅入境許可就可以噶啦。會見到美國咧，我哋接近有一半49%都係嚟自意大利嘅學生。咁其他包括可能係南美嘅學生啦、巴西啦、秘魯啦，甚至去到烏克蘭啦、阿塞拜疆啦，呢啲我哋都有。中間加拿大啦就相對平均啲啦，意大利學生只係佔24%啫。你會留意到其實呢3個地方咧都幾多意大利學生，因為意大利本身都係屬於一個遊學團好 popular 嘅地方啦。咁所以佢哋好多學生基本上每年都會去遊學團。咁你見到加拿大，我哋意大利學生24%，大概1/4。
咁跟住就係台灣學生有22%啦，剩低就譬如墨西哥、巴西呢啲南美國家啦，去到亞洲韓國、日本同埋國內香港學生，咁啊呢度都有。咁啊會見到講中文嘅學生咧，我哋其實只係佔30%唔夠，咁啊所以唔會發生一個情況就係哇去到全部都係華人講中文嘅就唔會發生啦。咁英國嘅話就再特別啲啦，我哋個國籍咧就再多元化少少，包括33%嘅意大利學生啦，14% 嘅 Chinese 啦，跟住剩低就係譬如土耳其、巴西、西班牙、烏克蘭、台灣啊呢啲，其實我哋都有，咁就個國籍會再多少少，比起前面嗰兩個國家。係啦，咁啊，至於澳洲咧，我哋暫時就未有呢個數據住，因為澳洲係一個新開嘅遊學團嚟嘅，咁我哋最快都要等到今年夏天，我哋先知道嗰、個國籍嘅分佈會係點啦。好，咁啊，大致上我哋嘅內容咧，我哋個講座就到呢一度。咁大家如果頭先有啲位咧，我講得唔清楚，太快嘅話咧，可以喺留言 chat box 而家打字問一問我。好，咁我見到Yoyo 問英國嘅足球 program 需唔需要本身學過足球，定係會有 level 分？唔需要本身學過足球嘅，咁只要你本身學生對足球有興趣，當然要確定有興趣啦。其實都可以，因為去到咧，我哋會按年齡去分，因為你知如果譬如12歲同埋17歲嘅學生嗰個程度身形都會爭好遠啦，所以我哋會係按年齡分嘅。咁去到你話程度嘅話，出發前我哋就睇唔到啦。咁但係去到咧，教練都會睇翻學生嗰個，即係譬如我呢堆係12、13歲嘅嗰個程度係點，會再分有啲可能學啲基本啲嘅。我哋可能基本功啊、盤球啊呢啲，咁有啲可能程度相對本身，哦佢有踢過波嘅呢幾個，咁佢哋就會去做啲可能相對係難少少嘅訓練，我哋都會按程度嚟分嘅。好，跟住見到 Ann 問嘅移民計劃，收到 PR 之後可唔可以搬去其他省？可以。咁啊，要特別留意就係我哋個課程係半年至1年啦。咁跟住落嚟2年做嘢咧，我哋要留翻喺 Halifax 嗰度。係啦，咁直到你收到 PR，因為而家加拿大官方就話呢一個 PR 嘅processing time 咧，大概18至22個月，所以就1年半至2年左右啦。咁當然如果你提早收到 PR 嘅話，你都可以離開Halifax，離開 Nova Scotia 呢個省，去其他地方，或者你想翻香港都可以。好，跟住就兩個小朋友一齊報有冇 discount？咁我哋應該講緊遊學團啦。咁遊學團嘅話咧，咁要同翻FSS 嘅顧問去聯絡，咁之後佢哋會幫你做一個申請啦。咁我哋都可以 offer 一啲 early bird discount 俾學生嘅。咁通常就係個報名費啊呢啲咁樣咯。係啦，咁啊，另外見到仲有一位問咧，就係兩兄弟參加，咁一樣啦。咁啊，兩兄弟兩姊妹又好，或者有啲同學啊朋友想一齊參加咧，我哋只要多過一個人報名咧，經翻同一個譬如經翻 FSS 啦，咁啊，我哋都可以俾到一個 early bird discount 大家嘅。咁但係呢個要早少少去搞，因為而家都3月啦。一般咧，我哋比較熱門嘅 centre，譬如頭先北美嘅 UBC。或者美國嘅 UC Berkeley，再嚟去到英國，可能喺London 同埋牛津呢啲比較多香港學生揀嘅咧，我哋係會 full 嘅，因為入學團我哋唔能夠無限咁收嘅。通常我哋每個 centre 咧都會限咗，譬如每星期我哋最多收幾多人？譬如以 UBC 為例，每星期我哋最多只會 take 300個學生嘅啫。咁而上年嘅經驗咧。UBC 呢啲啦，我哋係4月至5月係就會準備 full 噶啦，咁所以有興趣咧就先同顧問傾咗先，咁我哋可以攞咗幫你叫做申請啦，申請嗰下都唔使錢嘅，我哋就純粹係我知道呢位學生係有興趣去遊學團嘅，咁我哋會先俾咗個 invoice 你哋，咁到你真係有興趣決定去啦，你先俾錢。咁啊，因為申請呢一個動作咧，咁你申請咗，我哋攞咗你嘅，即係當然我哋會有埋學生嘅資料啦。到時萬一個你想報嘅嗰個 centre 就嚟 full 嘅話咧，我哋會優先通知咗一啲報咗名先，即係報咗名嘅學生先嘅，係啦。好，跟住仲有一個問題，係咪一定要星期日入營，星期六離營？可唔可以提早1至2日走？可以，因為我哋個行程嘅話咧，如果有變動，你想遲啲到，或者係而家呢個情況早啲走，我哋都可以安排。不過一定要提早同我哋講，因為我哋需要確定係有人
譬如提早走喎，係咪有人會接學生咧，定係點樣咧？或者係需要安排機場接送咧？呢啲我哋要提早知道。咁啊，不過如果你話提早離開，即係縮短咗嘅話咧，譬如假設以一個星期嘅行程為例，縮短咗嘅話咧，我哋係唔會有另外嘅退款啊，或者平啲咁樣，呢個都要特別留意咯。因為我哋有時有啲學生個或者家長嘅做法咧，其實可能我英國其實都有親戚，或者我美國加拿大都有親戚嘅，佢哋可能會有幾日係會接個學生出去。其實呢啲情況我哋都可以幫學生安排，但係都係嗰句一定要提早同我哋講，同埋我哋要攞到當地譬如親戚或者朋友嘅資料，我哋先會 approve 咯呢啲。好，我睇睇先，暫時未有其他問題。咁好咁啊，如果冇其他問題咧，我哋今日就暫時到呢度先。咁啊，可能有啲我之後突然間諗起有嘢問啊，或者有啲嘢唔清楚咧，都一樣可以先聯絡 FSS 佢哋嘅顧問啦。咁啊，又或者你可以先同佢哋聯絡，你想再同我哋傾偈嘅話咧，而家畫面呢度有我嘅 email 啦，呢個或者我哋嘅 Instagram 啊、網頁啊。咁樣，你想直接聯絡我，我都可以 email 我，或者透過顧問去揾我哋都得。好，咁啊，我哋今日暫時就係咁多先。咁啊，多謝大家今日抽時間過嚟聽我哋呢個講座啦。咁啊，之後有需要就記得要提早少少報啦。